整體個妝感係呢個咧係 Holika Before and After 嘅分別。好耐冇拍過妝片啦，今日咧就會化我面上面嘅呢一個韓式減齡啦、粉嫩嘅妝容，一次過用唔同嘅技巧同大家分享。夏天咧，我係混合性皮膚，而家咧就上咗防曬大嘅 con， 咁呢個防曬咧係冇色防曬嚟嘅。最近用咗都幾多新嘅防曬啦，我覺得最中意嘅咧反而係 AHC SPF 50+，同埋佢係 PA 4個加。佢話入邊仲有啲護膚成分啦，可以針對呢個黑色素啦，同埋抗熱啦，仲有可以舒緩。佢都有一啲微微嘅光澤感，同埋修飾到自己皮膚嘅嗰種質感，好適合上妝嘅。你直接當佢係 primer 用都 OK。con 方面咧，我比較少同大家分享啦，因為我本身係遠視散光，咁我咧配開嘅嗰隻 con 咧就淨遠視嘅啫。呢一款 Eye Coverage 直徑咧係14.2，佢出多咗好多好靚嘅 pattern。第一步我就會 tune 咗個黑眼圈 The Siam Cover Perfection。之前介紹過 About Tone 嗰個咧，我覺得而家已經唔夠遮啦，都唔夠咧，我就會用 Cover Mark 呢個 concealer stick 咧再上少少。佢係有啲似 Clé de Peau 嗰支咁樣嘅，但係佢會再平啲啦。用手指 warm up 咗佢先。三文魚色咧，整體就應該都比較適合我哋青青魚魚嘅眼底，咁兩邊咧都上完之後咧，我會用呢一個遮瑕掃，但我記得佢係 Sigma 嘅一支扁平嘅遮瑕掃 ，MAC 都有一支一模一樣咁上下樣，咁呢個咧就做眼底遮瑕或者係提亮咧，我覺得都係啱啱好啊。我自己咧就中意上底妝之前咧就先做提亮呢個步驟，會用到韓國 Luna 嘅呢個遮瑕液，呢個係再厚啲，遮瑕度高啲，妝感都會重啲啦。About Tone呢個咧就非常之水潤，好自然嘅，我就會將呢一個咧用喺啲容易啲棘粉嘅位，想個提亮效果好啲啦，咁我就會上 Luna 呢個喺個鼻度，然後額頭，跟住面頰上個 V 字，面中比較凹嘅嗰個位，法令紋都係啦，我都會上喺呢度，因為呢個位咧容易望落去凹啲嘅，嘴角兩邊啦。暗沉嘅位置，提亮塊面嘅位置咧就係呢啲啦。如果想個粉嘅貼膚程度係再強啲，可以咧噴啲 JSM 嘅3合1噴霧，印一印降佢，再拍咧就會貼好多噶啦。跟住我哋就上底妝，呢個係 Prada 嘅 Cushion LN10。今個夏天咧我用得最多嘅咧都算係呢一個。之前咧就已經喺 IG 拍過片同大家分享，真係用都幾少份量已經得噶啦。同翻啱啱嘅提亮咧融合，佢係好貼妝，粉質好幼細。我早排咧去韓國嘅時候，天氣咧都仲係幾凍，佢咧係好乾嘅，所以咧喺我嘅皮膚身上咧，我只能夠喺春夏天嘅時候用。所以呢一個咧我都唔推薦乾性皮膚用，佢有成膜嘅效果，但係佢唔係嗰啲超快乾嘅粉底，膚感咧係舒服嘅。但係最大問題咧用耐咗會有啲乾。佢咧用上塊面度咧個粉質係好高級啦，同埋睇下佢同條頸咧，我覺得幾乎係冇色差。呢個 XL 嘅3用眉筆，啱啱拍片嘅初期咧，我已經好中意噶啦，零技巧可言，中間個眉粉又好方便，可以幫你 tune 翻成條眉個色，再用啲眉粉去令到佢比較統一啲。畫咗條眉咧，啲五官都會收翻入啲，集中啲啦。之後都係用 Peripera 嘅呢個眉 gel 去 gel 翻條眉嘅顏色。我最近咧就已經 plan 好咗染淺啲頭髮，低度數嘅漂染。到呢幾年真係最中意玩嘅彩妝就係胭脂嘅部分啦。大家唔好亂上，除非塊面好細，可以咧上啲 QQ 系嘅胭脂啊，或者好似我自己去韓國咁咧，我都唔介意個胭脂好重手，因為個個都係咁，基本上唔會點樣有縮細嘅效果噶啦。咁今日呢個咧就叫做係我日常會比較用得多啦，同埋都叫做可以縮細塊面啲嘅效果。Holika 嘅 Better Than Pink 好持久，好容易推，冇技巧，適合任何膚色嘅一個蜜桃暖暖地嘅一個粉紅色。其實呢個用手推都得，都唔一定用撲，好似之前 Free 嘅嗰啲布甸胭脂嘅嗰啲咁樣嘅質感，上喺呢個眼下面，帶啲落個眼皮度啦，塊面咧就會即刻有收縮咗嘅效果，大概係一個好似 L 型嘅形狀。入面咧本身都有送到一個 pot 嘅，唔係超好用，但係都可以試一試俾大家睇。隔住個鏡頭咧，可能我仲要再上多少少。日常睇咧，覺得已經係好夠顯色。如果加咧，我建議係加喺眼珠對落嘅呢個位置，用手上已經好貼好靚噶啦。下一步咧，我會喺塊面
直接點喺度就得啦。提亮嘅方法，頭先一開頭咪提亮咗咯。點解而家又要再加啲呢？淺色嘅肉色提亮呢，同用呢啲胭脂色個效果都係唔同嘅，層次呢，上得靚靚地，然後多咗再融合得好呢，唔會令到你個妝望落去厚重啦，或者好濃妝，可以好清清淡淡嘅感覺㗎。呢個就係韓妝平時嘅嗰個秘密 ，study 咗好耐，再加上去過下韓國化妝室試咗幾次，大約領略到佢哋嘅嗰個 step 啦，同埋嗰個分別，其實係可以收手嘅。但我會上多一個 Peripera 粉狀嘅提亮胭脂06號色，呢個都介紹過好多次㗎啦，都係頭先提亮嘅嗰個位，年輕粉嫩感咧就會再勁啲啦。每個人咧嘅五官比例都唔同嘅，我咧算係呢個位比較闊，眉眼距離比較窄。喺我塊面咧，我個鼻叫做偏向長啲嘅，咁呢個位咧就係橫向發展啦，所以咧胭脂咧確實係可以令到我塊面嘅空位留白嘅位置咧少好多，因為我唔係行可愛風啦，咁就我覺得唔係話真係好需要用啲好實色嗰啲去整紅個鼻頭，可以加少少嘅，比較貼合啲成個妝嘅感覺。下巴都可以加少少啦。鼻影呢個係 Too Cool for School Art Class 係我嘅第二支啦，特登喺韓國補咗貨。光影頭咧都 OK 嘅，打亮埋個眼頭，望落去咧有啲閃閃嘅效果。鼻影嘅位置每個人都唔同嘅，因為我個鼻咧偏窄啊，咁我眉眼距離咧，我覺得係有少少闊。鼻影重點咧係真係打喺呢個位，大部分人都係適合由眼窩開始嘅 C 字。如果平時冇打開鼻影嘅朋友咧，可能會驚好誇張。OK 嘅，尤其是我哋上鏡，跟住中間咧可以畫一下，有啲咧就直情可以成下畫落去，咁睇下你個鼻本身嘅形狀係點啦。因為我長期戴眼鏡啦喺屋企，呢個位咧就有個眼鏡托印，有陣時推得唔好咧，就好似嗰度黑咗笪，再畫兩下尖尖地嘅，咁就可以收窄埋個鼻翼。以前咧就好興咁樣再打啲收窄個鼻型，其實你咁樣就會連個鼻側邊都黑埋一笪，加少少喺呢一個眼窩嘅位置，人中同埋下巴呢個唇邊望落去都係可以輪廓深啲嘅。跟住我會用 Sephora 直接喺度畫一下，好似寫個3字或者係 E 字咁樣，唔使驚㗎，會推返開㗎。年紀大了，皮膚有啲鬆，同埋咧就係我本身個下巴呢個線咧都幾出，講嘢嘅時候拉扯就會有嚿肉。額頭呢個位咧都係可以打少少嘅，呢個輕身啲啊！如果陣間好難 blend，唔使驚，我哋開始 blend。我就中意用呢一個 Makeup Forever 嘅雙頭掃，一推就開㗎啦，即刻望落去輪廓都收翻入去。下巴呢個位咧記得向下 blend，就會同條頸咧融合得好啲。如果唔係咧，好容易咧嗰度黑咗笪。跟住向入啦，記得要 blend 翻勻循啲。我用呢個粉狀嘅鼻影掃 MAC 嘅224S，好容易用㗎。基本上佢粉狀同埋膏狀咧都會用得好啱，通常搞完一大輪咧，個淚溝就好大機會會出翻嚟。喺呢個時候咧，會用 CoverMark 嘅呢一個遮瑕膏遮翻好啲，我勁啲嗰邊嘅淚溝，淨係喺最勁嗰個位上少少，手上同手上都得。我仲想上埋呢個膏狀嘅 highlight，人魚粉嘅光澤上少少，哇，好靚啊！有種藍藍地色嘅感覺，哇！又或者加喺個鼻梁度，用手上已經 OK 噶啦。想個妝 last 得好啲，又或者上鏡效果靚啲咧，要用粉狀嘅陰影粉咧，再去 set 多層。呢個係 Too Cool for School，有啲似以前烘焙嘅嗰個效果，上翻喺呢啲重點位去 set 一 set 啦。面中間我就唔會再上啦，如果唔係就怕有啲污糟嘅感覺。搞咁耐，塊面嘅底妝輪廓終於搞掂啦。咁而家用呢一個 JSM 嘅3合1噴霧，未化眼妝嘅時候咧，就噴翻下先。等佢乾咗之後，我哋再化眼妝。今次咧就會主要用 Wigmake 嘅呢個眼影盤去化。深色啲嘅位咧，可能我會再溝少少呢個上次買嘅 Peripera。呢兩盤咧我都真心好推薦俾大家，我覺得係好實用嘅。咁呢個望落去啲顏色就當然明白點解咁實用啦。但係呢個 Wigmake 咧，你真係估唔到，好簡單嘅 peach tone 啲嘅胭脂咧，已經係好襯。我通常會用呢啲色去做底色，呢啲咧我就覺得好似太痕啦，其實都唔係話好睇到。韓國眼影嘅一個通病就係非常之飛粉，佢上到隻眼度咧係好少會積線啦，同埋個持久度都好勁。佢係帶啲粉白調，甚至乎係有啲熒光色。大家應該都會驚好似俾蚊咬咁啦，但係你見到啦，而家上完咧其實都唔係好會啊。下眼簾嘅呢個位化眼影咧，你係要將個外框輪廓化出嚟，唔應該淨係你對眼嘅範圍，狠下心腸化出啲，望落去成對眼嘅
位置咧都會再大啲。好中意佢呢兩個啡色，超級襯嗰堆橙色，跟住又唔會整到隻眼好污糟喎。咁但係都記得要推翻散啲粉啦，因為真係好飛粉。10幾年前有睇我嘅化妝片咧，其實我以前畫眼影嘅方法咧都係同而家差唔多，係用嘅顏色真係差好遠，層次嘅技巧咧可能都有分別。內雙嗰陣時咧一定要用啲好誇張顏色，同埋以前都興眼尾咧，我就會再向上咁樣剔一剔，下面都係啦。都係加翻個好正常嘅陰影就夠噶啦。前面呢度咧可以再加啲啲，只係用咗2隻色，仲要係咁淡嘅色，隻眼而家已經好精神。唇線筆係 AOU 嘅，做唇線係非常之唔好用嘅嚇，大家千祈唔好買嚟做唇線啦。但係攞嚟做下眼簾嘅眼線咧，係好襯嘅。最近有冇睇21世紀大軍夫人啊？咁 IU 隻眼咪長期都紅紅地色嘅，或者其實好多 idol 都係咁嘅，靠呢一啲咁樣嘅眼線筆或者係加啲咁樣嘅粉色眼液，就會令到咧你隻眼好似一直都有種楚楚可憐啦，或者個攻擊性減低嘅效果得嚟咧，係會有神嘅喎。大膽啲畫，我覺得都唔緊要，完全唔會令到隻眼好誇張。呢一支超好用，喺 Daiso 買好似20蚊嘅眼線筆，咁我買佢呢一個啡綠色，直接攞嚟畫內眼線，記得填翻黑你嗰個睫毛根部，亂畫都得噶啦。佢好顯色，亦都好持久，拖長少少，佢唔會畫到好尖，再用手指去剔一剔佢就得噶啦。你可以喺眼珠嘅正下方加少少，不過咧咁樣就要輕力攞翻支掃去 blend 鬆佢，處理下個臥蠶啦。其實頭先咧都處理咗一半噶啦，因為你見下面咧已經變咗粉粉橙橙咁樣，都係用翻同一個 palette， 用翻呢啲白橙，千祈唔好用啲太唔啱色嘅，一定要跟翻同一個 tone 會好啲。買同一盤有 matte 色同埋有少少閃閃嘅色咧，咁就可以順便畫埋個眼影啦。跟住我用 BBI 嘅呢支多用途筆，好適合畫臥蠶嘅。我呢個顏色係14號色。有臥蠶嘅朋友咁樣笑出嚟就揾到啦。但係我咧，如果畫到咁低咧，好容易會變咗我個黑眼圈眼袋嗰個位，所以通常我會畫高少少，一半度啦，眼尾向上。見到有條黑黑地咁樣嘅線啊嘛，唔緊要，我哋推開佢。而家就要出動我頭先講嘅嗰個盤，佢呢啲色好適合溝埋做嗰條陰影色。將頭先嗰條線向上向下，由眼尾開始向後，最深個位咧，一定係眼珠對落中間嗰個位，好自然嘅一個陰影線啦。就算你真人咧，側側地睇咧，都唔會覺得好奇怪。我中意佢有啲閃啦，所以咧我會用呢個盤入面嘅呢一格微閃去畫翻最中間嘅位，佢望落去就會再厚啲噶啦。加翻啲 highlight 咧喺眼頭嗰個位，等佢再 bling bling 啲。呢個咧係 VDL 雙色盤胭脂，跟住嘅步驟冇乜特別，就係夾睫毛啦、搽 base 啦，同埋 mascara。呢3樣咧都係我介紹過好多次啦，咁我就盡快做埋翻嚟。最後頭先搞到好污糟，用呢一個 Muse 嘅多用途整理粉打翻喺淚溝面中間、法令紋呢啲位置，再用 Glint 嘅呢個藍色粉當係 highlight 咁樣，再上多少少鼻中間嘅位，同埋呢啲頭先重複翻嘅位置。咁你上咗呢一步咧，你塊面咧整體嘅感覺咧就再乾淨好多啦。到個嘴啦，0.5% 嘅唇線筆。如果好似呢個粉嫩啲橙通嘅妝咧，我就會用呢個 nude 色。暫時都真係冇揾到其他唇線筆好用過佢，又平。頭先打底咧，我用個 Bobbi Brown 呢個有色潤唇膏，溫柔通嗰啲咧，其實都係用就咁呢2隻色已經得㗎啦。如果你想疊加一個 glossy 啲咧，我就會加埋 Naming 嘅深深。個妝咧就終於完成，因為我哋今日個題目係減齡啊嘛，所以咧我個頭就淨係求其夾咗2柱趌高嘅位，咁呢啲位我而家都可以去夾翻鬆啲嘅。希望大家中意今次條片啦，中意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follow 我嘅 Instagram， 記得睇埋 YouTube Shorts，咁就會有更加多更加快嘅 updates 㗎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